唔知你有冇試過喺一個最唔適合嘅時間、最唔適合嘅地點，然後成個人咧崩潰咁樣？可能係某一個好冇乜特別嘅下晝啦，啲工作都應該要做嘅都做晒，email 覆晒，晚餐都差唔多搞掂，然後屋企人可能係小朋友，無啦啦為咗可能打機打多10零分鐘，又或者可能自己屋企嘅伴侶冇將啲食完飯嘅碗碟擺返落星盤，又或者可能係工人姐姐嗰個眼神，就係嗰一下，就係嗰一句，成個人咧好似爆炸咁樣啊！唔單止係嬲嗰種爆炸，連隻眼咧都眼眶熱熱，好似咧又想喊，胸口又掹住，喉嚨又塞住，然後咧爆發出嚟嘅說話咧，簡直就嚇親人，唔單止嚇親人，嚇親自己添。自己事後都會問一句：究竟我講住啲乜嘢呢？或者可能係另一個場景，就係你忍得住冇將嗰句好傷人嘅說話爆發出嚟，你選擇咕一聲吞咗佢，但係嗰晚你失眠，個腦一路喺度轉，一路重播嗰個畫面，一路喺度問自己咧：我冇錯咧，我係咪又做得唔好咧？點解我就係唔識得冷靜少少咧？大家好，我係 Virginia， 歡迎嚟到情緒急救包 Emotional First Aid Kit。呢個 podcast 係想為你，亦都為埋我自己打造一個療癒室，唔係嗰啲咧貼滿嗰啲正念或者勵志嘅標語，叫你positive 啲啦，諗好嗰面啦，而係真係一個咧 toolbox， 一個工具箱啊！即係到情緒嚟嗰一刻咧，希望你哋即刻打開，入邊總有啲嘢可以用得到。今日係第一集，我哋先唔好學工具先。我想同你講下呢一個工具箱入邊究竟有啲乜嘢，點設計嘅，同埋最重要點解你需要佢。等我問你一個問題先。嗱，當你情緒好崩潰嘅時候咧，你第一個反應係乜嘢啊？嗱，好多朋友仔都會話。我點解會咁㗎？然後跟住咧，自己喺度自我批判啊，跟住如果咪就係話，算啦算啦，由佢啦。然後咧，將啲情緒咧塞埋喺自己咧身體入邊嘅某一個角落入面鎖起嚟。如果唔係咧，就可能話做啲嘢等自己開心啲咯。嬲完就算啦，碌下手機，食個雪糕，煲下劇，等我哋嘅感官咧填滿咗嗰個空洞嘅窿窿，咁就唔會再感覺到嗰個感覺噶啦。嗱，呢3個方法我都試過下，但問題係唔知你覺唔覺得咧？呢3種方法咧，似乎都冇真正解決到我哋嘅問題喎。自我批判令到我哋神經都更緊張，塞滿咗嘅情緒咧，只係借住個身體嚟幫你承擔住嘅啫。等下一次，甚至再下一次，最唔對嘅時機，就係哪怕一句小說話，一個小小嘅契機，又讓我哋再次爆發出嚟。你都知啦，嗰啲填充物，其實我哋隔1日、隔10日，甚至隔1年、10年都好啊，塞住身體入邊嘅嘢，其實一路都喺度㗎。古印度嘅瑜伽哲學咧，有一個概念叫做 Pancha Kosha， 即係我哋嘅身體咧分咗5層嘅一個概念嚟嘅。佢就話啦，我哋呢個人咧唔單止係一個身體啊，而係由5層嘅組成去存在。而最外層咧就係我哋嘅肉身層 Annamaya Kosha， 咁字面咧就解做食物構成嘅一個層面啦。咁再入一層咧就叫做 Pranamaya Kosha， 再入啲就係心智情緒層，叫做 Manomaya Kosha， 然後再入少少咧就係智性辨別力 Vijnanamaya Kosha。但係最入邊最核心嘅咧就係我哋嘅喜樂層，叫做 Anandamaya Kosha。哇，聽上嚟咁複雜嗰啲梵文，一句都噏唔出。嗱，唔緊要噶，一啲都唔複雜。但係其實呢啲又同自己情緒崩潰有咩關係先？嗱，關係大噶，因為
大部分嘅朋友仔咧處理情緒嘅時候咧，佢都只係喺度不停喺身體最外嗰兩層度打轉，即係我哋嘅肉身層啦，同埋能量層。嗱，你食咗啲乜？瞓咗幾多？有冇做運動？咁其實就係肉身層、能量層會牽涉到嘅咯。但係情緒嘅來源其實係喺我哋嘅第三層心智情緒層 Manomaya Kosha 嗰度。嗰啲咧長年根深蒂固嗰啲情緒模式，甚至更深嘅，往往就住喺第三、第四層。而第四層係乜嘢咧？就係一啲咧習慣性嘅認知嗰度。現代嘅神經科學話俾我哋聽，其實呢一個瑜伽5層嘅分法嘅說法咧，係好接近我哋嘅事實知道嘅大腦嘅構造噶。大腦咧有一個區域咧叫做邊緣系統 （limbic system）。佢係咧用嚟處理情緒嘅核心，咁入邊咧就有一個叫做杏仁核啦。咁開始都幾多人開始知道呢一個小東西啦，因為咧佢杏仁核就係我嚟咧負責去偵測一啲危險或者容易觸發到我哋情緒嘅反應。咁而我哋嘅神經回路咧，其實自細個就開始咧被好多嘅刻畫或者好多嘅教育去記住咗我哋每一次嘅情緒經驗咁其實咧都喺我哋嘅大腦咧走咗一片，亦都走咗好多次，嗰條路咧就越走越熟噶啦。咁所以點解每次去到一啲觸發點，其實你自己都已經知噶啦，都叫自己唔好再反應，但係個身體咧就老是唔識得去叫停自己，好似覺得點解我唔夠努力嘅？點解我好似每次咧呢啲話題一辣到自己就會開始失常，開始會變得控制唔到情緒？係咪自己修行未夠呢？其實真係唔係，只不過咧入邊呢一個神經回路咧入邊被刻入去嘅情緒經驗咧，真係太深啊！但係呢個係重點嚟噶，記住先，大腦係可以改變噶。喺神經科學入面咧，有個詞叫做 neuroplasticity， 神經可塑性，意思就係咧大腦嘅神經網絡咧，無論喺任何年紀都可以透過反覆嘅練習咧，可以重新建立新嘅回路嘅。而呢個工具箱咧，就係幫你刻條新嘅路俾自己先。嗱，咁今日呢個工具箱點做好咧？好簡單嘅啫，但係嗱，聽我講真係要認真做先 work 喎。我哋當係一個開箱儀式好唔好啊？嗱，如果而家你方便嘅話咧，我哋都試下咧揾一個舒服嘅坐姿坐喺度先啦。嗱，咁如果其實你係喺度處理緊其他事務嘅，唔緊要吓，都可以繼續專注嘅聽，都做到嘅。咁如果可以放到一隻手出嚟啦，我想大家試下將你嘅右手放喺你嘅胸口，輕輕咁咧將呢隻手放喺自己嘅心口，就好似咧將隻手你放喺一個你好在乎嘅人身上咁樣，係一個好溫柔嘅、好有愛嘅。我哋先靜靜去感受下自己嘅胸口，你覺得你個胸口呢一刻係好緊啦，定係好舒坦、好鬆㗎？自己嘅呼吸係淺定係深嘅咧？嗱，只需要感受先，唔需要批判自己，有咩感覺都唔重要，我哋淨係觀察咋。嗱，而家咧，我想請大家喺心入面咧，同自己講3句說話，可以用我嗰句完整嘅版本又得，換成你覺得適合你自己嘅版本都得㗎。嗱，首先第一句，我有情緒，有情緒係正常嘅，我唔需要為有情緒而感覺到羞愧。我哋講多次啊，我有情緒，有情緒係正常嘅，我唔需要為有情緒而感覺到羞愧。第二句，我嘅情緒係訊息，唔係敵人，我願意學習去聽下我嘅情緒訊息喺度講緊啲乜嘢。
我哋重複多一次，我嘅情緒係訊息，唔係我嘅敵人。我願意學習去聽下呢啲情緒訊息喺度講緊啲乜嘢。第三句，我值得有一個工具箱。由今日開始，我選擇學習照顧自己嘅情緒。重複多次，我值得有一個工具箱。由今日開始，我選擇學習照顧自己嘅情緒。喺心入面呢，講完呢三句說話之後，我想請你深吸一口氣，吸到你覺得呢個胸口真係有少少呢打開咗嘅程度，再慢慢呼返出嚟，呼得越慢越好。再深深嘅吸到個胸口好似要脹開咁，呼氣，慢慢呢呼晒心入邊嘅繃緊，呼晒出嚟，做一次得㗎喇。嗱，呢個就係你嘅開箱儀式啦，好簡單係咪啊？但我想講嘅係咧，呢個動作嘅背後咧有個好深嘅意義啊。手放喺心口係一個啟動我哋嘅迷走神經，一條由大腦一直咧延到去腹部嘅一條神經，係身體嘅一個安全感系統嘅核心嚟㗎。而當你溫柔咁去觸碰自己嘅心口咧，大腦咧就會收到個訊息啦，就係話哦，有安全啦，可以咧就唔使再着住個 alarm 啦。呢啲咧其實唔係一啲心理暗示，其實係真實嘅生理反應嚟嘅。而頭先嗰三句說話就係幫我哋嘅神經系統咧重新校正過一個基準點。情緒唔係問題，唔識得用工具先係問題，而呢個問題係可以解決得到嘅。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比喻啦，就係咧喺我學習多咗瑜伽哲學之後，就覺得一個好靚嘅意象，希望同大家分享。喺梵文入面呢，有個詞叫做 Abhyasa， 或者可以讀做 Abhyas， 佢嘅意思係持續嘅修行。不過記得持續，但唔需要係完美嘅修行。呢個詞嘅反面呢係 Vairagya， 放下執着。瑜伽之父帕坦加利 Patanjali 喺 Yoga Sutra 瑜伽經入邊講咧，真正嘅平靜係由 Abhyasa 同埋 Vairagya 當中並行而嚟嘅。你持續咁練習，同時咧都放低對完美結果嘅執着。呢個工具箱就係你嘅 Abhyasa， 你唔使次次都好完美咁用到佢，但係只要每一次你需要佢嘅時候，你願意打開呢個情緒工具箱，試下入邊啲工具，咁就係一個小小嘅改變啦。其實我自己咧學咗瑜伽，學咗正念好多年，而最深嘅體會就係情緒工作從來都唔係線性嘅。你唔會因為練咗3個月之後咧就唔崩潰、唔發嬲、唔悲傷。你會發現，其實我哋依然會有崩潰，但係崩潰同埋重整之間嗰個距離咧係可以調節，可以慢慢變短。而嗰個暴風雨心情嘅變化嚟嗰刻，你會記得自己有一個急救工具箱可以打開，咁就夠噶啦。而今日我哋就試下練習下嗱，假如今日曾經有一個位置，你 feel 到自己有啲情緒湧緊上嚟，唔好等到大爆嗰下喎，哪怕只係有啲煩有啲攰有啲懵你就做定呢一個動作，將自己嘅手輕輕溫柔咁放喺心口，同自己講咧，我哋今日嗰個第二句說話。我嘅情緒係訊息，唔係敵人嚟噶。咁樣做一次就得噶啦。多謝大家咧，今日打開呢一個急救包。我知道咧，願意開始呢件事咧，本身就需要少少勇氣，因為我哋大家都要承認自己有需要，承認自己有想改變嘅心。
但係呢個唔係軟弱，而係反而非常非常真實嘅力量。我哋下一集再見，Namaste。